幾十萬裝修新屋，諗住可以有個安樂窩啦，點知裝修公司一拖再拖，開頭咧業主就被逼住酒店，最後拖咗幾個月，業主無奈地咧要搬翻去新屋同一堆雜物一齊住，經歷咗好幾個月，終於咧裝修好啦。今集咧就同大家一齊參觀一下咧一間2房半嘅海景單位，以奶油風設計打造出2口子溫馨嘅家，仲會請業主分享一下點解裝修工程一拖再拖，拖咗幾個月先收樓呢？當中出現咗啲咩問題呢？如果對呢類裝修分享嘅短片都有興趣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一下，訂閱同埋分享出去俾你朋友睇。我哋而家即刻同你去睇樓 ，Let's go！今次咧就多謝 Vicky 神啦，俾我哋參觀下呢個奶油風嘅溫馨小家。歡迎去我屋企。我記得你上次講話佢做錯咗嘅，跟住之後再做過。咁而家係咪啱你心水嘅？咁大門玄關呢個位咧就鞋櫃位啦。咁我就做咗一個鏡身嘅鞋櫃嘅。咁全部咧就有一塊鏡咁出門口咧可以再照一照自己用啦。原先設計咧就呢個位咧就係一個 C 字位嚟嘅，咁令到我咧就可以一塊全身鏡咁樣啦。咁但係設計公司個表演就做咗個中空嘅咁，不過都好嘅。咁啊而家個空間都大咗，咁就可以擺到多啲嘢咁樣。咁同埋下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凳嘅，咁就可以出門嗰時咧就換鞋啊、著襪啊咁樣啦。跟住廚房呢度你就冇改動過嘅，咁佢原身都有好多嘅一啲收納位嘅。煮飯嘅儲物量夠唔夠呢？好夠，而家都未用晒啲空間。譬如呢度啦，就醬油啦，以前咧就塞晒落櫥櫃嘅，咁而家拉出嚟咧已經可以攞到好多嘢啦。3層添啊！呢度有1、2、3、3層。仲有好多空間可以用嘅，咁就好順手啦。咁你隔離即刻可以開雪櫃攞嘢啦。另外呢邊咧，你都用埋做煮食嘅一部分啊。係啦，原先個位咧就係諗住一格淨係為呢個爐設計，都係打鬆佢啦，放晒微波爐啊、氣炸鍋啊、飯煲啊、冷熱水飲水機啊等等，全部可以放晒呢邊啦。我記得你諗住將個餐台咧融合埋個櫃度噶嘛，咁但係而家咧就分開咗喎。原先咧諗住增加翻個空間啦，所以就收納落去嘅。但係考慮翻以前生活嘅習慣啦，以前咧就發覺成日要開台收台咧係會好懶嘅，搞下咧就唔搞噶啦，變咗咧就冇張台噶啦。咁而家咧決定整翻張正常嘅飯台，咁呢張飯台咧仲可以有2階段嘅擴展嘅，咁可以拉出嚟，咁就可以升降去啦。咁樣聖誕譬如開 party 啊、招呼朋友啊或者打邊爐啊，需要多啲空間嘅，咁我就可以擴展佢啦。同埋呢張飯台咧就係用咗硬板嘅，所以我擺啲嘅嘢，譬如火鍋咁成個抌落去咧冇問題。飯廳隔離咧，我見到有個 display 櫃，好靚，應該好多男士都中意嘅。呢個 display 櫃我就係第一件事 design 就嗰時一定係諗呢樣嘢啦，因為我真係太多 figure。以前咧舊屋咧就擺唔晒嘅，即係要收埋佢啦。今次咧終於可以全部 show 出嚟啦！呢度講緊我計咗其實40-50隻嘅已經係，用咗啲磁吸式嘅射燈啦，咁就可以方便我增減啊，完全係好彈性嘅。呢度應該係你一部分嘅珍藏啫，係嘛？係啦，仲有上邊咧就係閣樓啦，同埋睡房嘅。呢邊 display 櫃咧就歡迎翻走廊嘅另一邊主人房嘅 display 櫃啦。我哋去主人房睇下。Let's go。頭先嗰個咧就係我嘅 display 櫃啦，呢個咧就係我另一半嘅 display 櫃啦。咁呢邊咧就係包包櫃嚟嘅，咁啊擺我太太擺包包啦。咁另外咧就可以我太太中意嘅 Miss 呢啲咧就可以擺佢啲嘢啦。就有2個衣櫃嘅，一個就係我太太，一個就係我自己嘅。配合埋地台咧，個收納空間都好大嘅。咁就擺咗我哋2個嘅29寸大篋啦。另外就我仲有好多家當嘅嘢都收埋入邊啦，咁樣呢邊出邊咧嘅地台咧就主要擺啲櫃嗰時咧啲衣物嘅被鋪啊擺出邊，咁方便自己替換。我上次嚟到而家其實都大概2-3個月嘅時間啦。咁你瞓咗呢張床褥之後咧，就有啲咩感受咧？嗱，真實瞓咗呢張 Emma 嘅床褥咧，同我以前瞓嗰啲唔同嘅大牌子床褥咧，個感覺真係好特別。呢張我睇資料咧係一個彈弓嘅床褥嚟嘅，但係瞓落去咧完全感覺唔似，因為瞓落去咧，譬如我轉身啊、上半身轉身或者腳轉身咧等等咧，以前咧就好小心轉，驚影響到身邊個人嘅。咁而家咧就可以，我點樣轉咧都唔會影響到喎，因為佢好貼服啊，係啊，咁同埋我每晚瞓落去咧就昏迷咗，一瞓落去已經唔知咩，咁就起身睇啦。好快入睡，即係睡眠質素都好啲，係嘛？係，因為你揀呢一隻咧係 Emma's 嘅 Moonstone Care Bed 嘅床褥。
佢咧係用咗3區獨立袋裝彈簧，咁同埋2層微細嘅舒適彈簧，咁所以咧你瞓落去咧係好貼服啦，佢個彈弓嗰個層次咧係特別多嘅。床褥仲獲得國際脊醫協會認證，每晚都可以呵護你嘅脊椎健康啦。咁再加埋咧，佢係用咗一個凝膠記憶棉嘅，咁可以調節你嘅溫度，咁根據你嘅身體咧去減慢啦，或者加快散熱，咁所以咧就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啜一聲就瞓着咗。我唔怪之我點解好似瞓覺冇出汗咧？以前會有汗，今次瞓呢張係完全冇流汗。同埋其實係咪呢度近海邊你都唔係點開冷氣啊？秋天就唔多開啦，咁就夏天都要開嘅。多謝 Amos 今次送咗張多謝床褥俾你，係啦。多謝 Amos。浴室方面，我見你都有做咗啲改動嘅喎。呢度浴室咧就用嗰個鏡門嘅設計嘅，因為傳統咧走廊咧就比較暗啲啦，咁所以我用個鏡門，咁就同埋個書房咧用咗玻璃，就可以透過鏡咧反射翻出邊嘅海景出嚟，同埋增加翻個採光。廁所咧最大改動咧就係我裝咗個全自動嘅智能馬桶，最主要咧就採用一個漩渦式沖水設計。因為原裝單位交樓個馬桶咧，好多住戶都反映咧就係會彈水出嚟。依家呢個咧漩渦式咧就沖水量好強，同埋冇彈水，完全解決晒呢個衞生問題。採用淡水嘅智能馬桶嚟嘅，咁所以咧佢就會裝咗一條管啦，咁就暗管就可以駁通電同埋淡水供應翻俾佢。呢房咧就係我成間屋最大改動，花最多心血搞最耐地方嚟嘅。因為成間書房咧做一個閣樓，同埋係用晒全玻璃嘅無化玻璃去做嘅。咁而家就開書房俾你睇睇。諗過做呢樣嘢，但係佢會加翻個手柄。我要佢加咯，我外置加咯唯有。改咗無化玻璃咧，成個走廊嗰個感覺咧開揚好多啊！喺個走廊你都唔會覺得係好暗咯。通透咁大好多，周圍都可以望到海。呢個就係我哋書房嘅下一層啦。咁你呢度咧就冇頂頭嘅，因為我哋兩個都唔係成太高，咁就啱啱好喺高度咁。就2張表演嘅書台啦，入邊都好多收納空間。呢度有櫃啊，呢度有櫃啊，後邊都有櫃啊，周圍都係收納空間嚟。咁呢度就做一個電動升降，咁就可以方便插電啊、上面啊、插手機啊等等嘅嘢。上邊咧就我哋嘅閣樓啦，一個私人嘅影院啦、私人空間咁樣啦。咁有時想唞下氣啊，就上去。係啦。上到嚟呢個小小天地咧，真係我都覺得有驚喜，因為咧下邊就望到海景啦，側邊可以放到一啲自己嘅玩具啦。咁呢邊咧閣樓咧就主要咧，其實當初設計咧就做一間私人影院嘅。咁呢度就有個拉幕啦，跟住又埋個投影機，咁就可以配合埋喇叭，你就可以睇戲啊咁。咁因為閣樓暗啲嘛，咁啊做呢樣嘢比較適合啲嘅。咁同埋有時可以上嚟靜靜地睇下書啊，聽下音樂啊咁樣。呢個熒幕後邊好似都收埋咗啲珍藏㗎喎。係啦，後邊咧就係個 display 櫃嚟嘅。但我最期待咧係你個儲物室。哇！呢個多一個。呢間咧就係一個我叫做多功能嘅互動室，因為真係好多功能嘅。即係用咗一個日式嘅趟門設計咁樣做咗一個地台。原先間咧係間工人房嚟嘅，咁我就改咗做一間多用途嘅互動室。咁就真係好多功能。可唔可以一一介紹下有啲咩功能咧？好嗱，你見到咧，我專登冇咩擺嘢喺度嘅，一個空間咁啦。咁就呢度就正常可以譬如瞓覺啊、午睡啊咁樣啦。咁另外咧就可以做瑜伽啦。呢張台咧升上嚟之後咧，就可以更加多變化玩啦。咁啊兩邊就可以儲物啦，兩邊都可以擺活動嗰啲嘢啦。咁中間個就係電動升降台嚟嘅，咁做咗安全設計嘅。譬如有人卡住喺度咧，咁佢就會即刻反翻升翻出去。佢呢個升降台下邊其實呢2個凹位都可以儲物噶喎。呢2個凹位咧就真係坐人。因為係啱嘅，因為坐咗落去，你儲物咗你就坐唔到落去啦。冇錯。嗱，依家升咗上嚟咧，就好多玩法啦。咁呢度咧就可以，譬如我睇書啊，睇電影。因為我呢度咧幅牆咧呢個畫畫咧一除咗落嚟之後咧，就可以做一個投影。你頭先嗰個擺投影機就擺翻喺度咧，跟住就可以投影啦。呢邊有喇叭已經喺度，咁就可以睇電影。咁另外打邊爐啦，因為下邊有插頭做咗噶啦。其實呢度咧仲有梯戶噶喎。係啊，呢度插翻電，跟住我就喺度開 live。因為你自己都係一個 YouTuber，可以喺度拍片，所以點解我咁期待你呢個和室就係即係我都可以參考一下呢個設計。
咁我哋又出翻嚟客廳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咧，你又點樣設計咧？上面咧就係 display 櫃啦，擺我啲遊戲 game 啦，真係好多。哇！其實好多心。好多啊，真係。多數一間屋咧係女士嘅儲物空間係多過男士，但係呢間屋倒翻轉，好多都係你嘅珍藏。呢個第二8分一啦。另外就我仲有好多家當嘅嘢都收埋入邊啦。呢度咧就掛咗個65寸嘅電視啦，咁後邊咧就做咗個Playhill 咁就可以咧同步翻啲聲畫嘅，即係我打機啊睇電影咧咁燈光效果咧跟翻晒。香檳咁就加埋聲音咁你做出嚟個效果。呢埲牆你係追翻原本個牆身，定係有冇褪後度㗎？褪咗出嚟。反而褪翻出嚟。如果你放65寸呢個距離，會唔會太近呢？坐落去又 OK 喎。即係真係比想象中好啲呢個距離。參觀完咧，你哋單位啦，有幾個問題想問下你嘅。2個月到前咧，你就話設計公司咧，但一路拖啦，拖到而家啦，11月中啦，終於就入伙啦。成個裝修過程咧，係遇到啲咩困難咧？有啲咩地方需要妥協，放棄原先嘅設計咧？原先咧佢就話交樓咧就係8月31號嘅，咁啊3個月裝修期，咁就都 delay 咗好多次，咁啊最尾就9月中。咁就可以入伙，咁但係一路入伙一路裝修，係啦。咁你上次嚟睇嗰時咧，就係裝修到70%到啦，因為都唔少嘢咧係整錯咗，譬如鞋櫃就鏡面鞋櫃變咗個 display 櫃出嚟啦，咁又話從頭先講過啦，錯咗啦，咁活動室未搞掂啦，咁無法玻璃趟門又未搞掂啦，又要搭佢師傅期啦，咁所以平均兩3個禮拜有師傅去搞一搞，咁搞下，跟住嚟到裝嗰時又話啲料又搞錯咗喎，又要喺大陸又揾咗料過嚟喎，咁變咗又搞到多2個幾月咯。係邊方面嘅料係搞錯咗？無法玻璃個趟門，咁啊度錯 size，咁啊裝唔到，又要喺大陸又揾咗料過嚟喎，有把床。跟住搞完個臂，搞到電動牙床啦，發覺塊板又搞錯 size 喎，結尾喎又搞錯啦，所以後尾就真係搞咗好多次咁樣。有啲嘢整得唔係咁好都妥協㗎啦，譬如好似門口個櫃啦，本來係一個全新嘅鏡面鞋櫃，後尾變咗2階鞋櫃啦，咁呢啲妥協咗啦。如果唔係就冇玩期都有排玩。間裝修公司雖然係有啲甩漏啦，咁但係都其實見到佢都好細心嘅，整啲嘢都好細緻嘅，咁都欣賞呢啲嘢，同埋有好多驚喜位嘅。有咩驚喜位咧？驚喜位譬如嗰啲燈啦、燈條啦，咁全部原來係輕觸式有個掣可以撳嘅，同埋係自然變色咁撳嘅。咁啲門啊、趟門全部咧有油壓嘅，即係唔係一白白落去嘅，咁好多細節位做得幾好。呢啲細節位係你開頭冇提到，但係佢另外額外做俾你嘅，但係有冇額外收費？係啦，即係可能佢原先嘅設計都係做得咁細緻㗎啦。我都冇講嘅字，其實呢啲係細節位咯。咁最後 end up 你成個裝修啦，用咗幾多錢咧？而家只係完成咗90%半嘅，仲未有最尾50%未埋單嘅，所以暫時 so far 就係大約30萬。咁原本佢開頭報價係幾多錢㗎？都係3萬。都係30萬。係啦，但係最尾埋單就未埋單啦，最尾唔知會有啲嘢加出嚟。都想問下啦，因為上次嚟嘅時候咧，你就話平時會踩單車去地鐵站嘅，而家有冇做到咧？定係都係好懶啊搭車啦？單車未買嘅，因為都係叫做啱啱呢個牌子真係執好間屋，所以仲有好多細節嘢未執嘅。咁搞完呢啲先啦，跟住同埋等屋苑嘅單車場真係開放先啦。而家仲未開嘅？開咗係啊。喺另一期。未開二期，但係叫做透過唔同活動咧，就係試開啲 facility 俾我哋用住先，譬如泳池啊、餐廳啊、專門都係咁樣開住先咯。咁所以可以有時可以用得到呢啲 facility。平時你點樣去解決你食飯嘅問題咧？因為呢邊其實好多客都想住呢頭，但係周邊冇餐廳。煮飯係一樣啦，即係呢度鼓勵你多啲自己煮飯啦，好事嚟嘅。咁另外就係其實都唔係想像中咁差嘅，因為而家個
跑道區個商業活動開始有啦，譬如開咗啲有間超市仔啊咁樣啦，開咗啦。咁對面其實兒童醫院隔離咧急症室日夜趕工，咁而家都會嗰邊差唔多開咗，預計個配套多好多嘅。咁同埋呢邊行咁一波成10分鐘行到過去噶啦，其實都可以好方便。你住落咧，你覺得跑道區係去九龍灣方便啲，定係去啟德方便啲咧？即係日常生活啊、買嘢啊嗰啲。我會覺得係去 MegaBox 方便，因為我行到啊嘛，之後幾點鐘我夜都行到翻嚟嘛。咁就如果係九龍灣嘅，即係5分鐘 van 仔咁樣過到去，van 仔都密嘅。咁而家巴士22號啲都加密咗班次嘅試營運，加密到15分鐘，亦都方便嘅。15分鐘都方便好多，以前最開頭要半個鐘噶嘛。係啊，而家想鐘方便喎，我真係成日都好密，都唔使點等車喎。咁今集都非常多謝 Vicky 生啦，邀請我嚟參觀你嘅新居啦。多謝你參觀。唔好客氣，係啦。今集咧同你拗着數，拗到張 Hermes 床褥俾你之外咧，其實仲拗多咗樣優惠俾你嘅。係咪好驚喜？我冇同你提過，因為你都新居入伙啦，即係可能嚟緊都仲會有啲家具要添置啦。咁嚟緊12月尾咧，喺灣仔會展咧有一個家居潮流博覽嘅，咁入邊會有智能家居啦、衛浴用品啦，或者係一啲家品啊、家具咧都有嘅。一張門票咧係可以去4個展覽嘅，會包括咧冬日美食節啦、冬季購物節啦、數碼生活同埋車品啦、家居展覽嘅，仲有精彩嘅舞台表演同埋聖誕大抽獎添，一張門票去4個展覽，幫你拗咗張門票翻嚟，可以免費入場。多謝，我入貨啦，我終於可以。係啦，咁啊，除咗 Vicky 神有之外咧，睇到呢條短片嘅你咧，都有機會咧得到呢張免費嘅門票嘅。咁詳細資料咧就可以睇翻 info box 裏邊噶，記得要訂閱同埋咧俾個 like 支持一下。今集多謝 Vicky 神嘅邀請，多謝晒，唔好客氣，我哋下集繼續同你去睇樓，拜拜。大概都係會問即係點解會揀呢一款床褥啦？因為上次俾條 link 你睇有好多款噶嘛，最後即係點解會揀呢一款啦？同埋用咗之後即係瞓過一段時間啦，咁覺得同你以前嘅一啲床褥有冇啲咩分別啊？咁樣咯。